好41，佢話呢度有兩點叫做-2、4、8、6。咁跟住佢問你外心，外心要點樣形成？就係垂直平分線。咁首先揾咗終點先啦。咁啊-2加8除2，-2加8除幾多？-2加8，跟住再除2，3。好，跟住咧就會係6加4除2，即係5啊。好，咁呢點就係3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話咧嗰個外心咧就喺 x 軸上面嘅，咁即係 y 都係0啦。OK， 咁我唔知邊度啊呢度喎，咪0啦。咁啊 x 唔知喎，算啦 x 喺度。好，咁跟住點啊？因為你垂直平分線噶嘛，咁即係呢兩條線係垂直嘅。咁即係我用介意斜率啦。介意斜率嘅話咧就會係0加5啦，跟住 x 減3。咁啊乘以到呢邊啦，呢邊就係6減4，跟住咧就係8減-2，就會等於-1。好，咁所以咧呢度就係-5啦 ，x 減3，呢一度咧就會係2啊10啊等於-1。咁啊呢個咪1/5。呢個咪係1/5咯，係嘛？睇下先，約埋啦，咁即係-1。咁啊-1同-1約埋，咁即係呢個1/x 減3等於1，1等於 x 減3，咁 x 咪等於4咯。咁啊做完啦。